咖啡都要 cheese。今日咩驅使我哋飲咖啡開 podcast 咧？我想問。我都唔知，我哋好耐好似定係由以前到而家 podcast 有冇咖啡出現過？好似都有，但係好有一次咯，好似就係有咖啡豆係啦人生係苦嘅。好似係，跟住之後就全部都係酒。咁至於點解今日飲咖啡咧？就係因為今日我哋開得有啲早啊。咁而家平時咧係下晝先開，都未夠。係其實12都未㗎。雖然係你對某啲人嚟講係12，其實11點已經係好晏嘅，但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仲係清晨時間啦。係啊係啊，係啦，咁同埋我哋單間應該都可以，應該都係會飲到七彩㗎啦。你飲住咖啡先啦，飲咖啡先啦，唔好咁快飲其他嘢住啦。啊，話説咧，早幾日我喺 IG 度見到啲玩具嗰啲鋪頭咧，有隻魚訂係 Good Smile 嘅。臭女郎唔係 A2 啊 2B 嗰隻，我想買嘅嗰隻，但係我呢隻更加想買。呢個係 Good Smile 出嘅大哥哥，我呢隻係愛德華，係愛德華，係咪先？係愛德華呢個人啦，係啦，哦頂，係直頭係合成售，佢唔貴，6000幾yen，10月出嘅好似係，今年10月出6000幾yen，即係3嚿水度。係啊，3嚿幾水你買嗰隻合成售，咪即係佢係買一隻定買兩隻？兩隻啊，即係呢一個冇錯。都好嘅，齊齊整整嘛一家人。佢將佢合埋晒一齊，係原本有3隻要買㗎。呢啲咪叫做咩攝啊？呢隻我一定會買。點解呢？過年嚟講，本身喺我心入邊個地位都幾高下，咁所以要買咯。即係譬如咩啊？好熱愛啊！熱愛啊！即係譬如男兒當入樽咁樣去出，我都一定會買，因為佢本身就係喺我最中意嗰啲漫畫入邊嗰啲咧。即係你有陣時你最中意，譬如你最中意嗰套高達，佢出可能你都會買。好似而家過年，仲要係大哥哥，呢個簡直係我哋嘅童年回憶嚟㗎喎。但係你唔會覺得你買呢個夠地獄咯 ？OK，係啊，唔係呢個童年回憶嚟㗎嘛。都啱。你12點幾嗰陣時，因為過年係12點幾播，佢同其他唔同啊。即係其他嗰啲會係咩3點幾放喺 ICU 之後先播啊嘛。但係過年佢係夜晚12點幾1點擺到明係俾大人睇㗎啦。但係我係個個細路仔都會睇㗎嘛。先睇完奇幻潮，捱過咗奇幻潮，又好諗住有嘢睇啦。終於可以可以完咗啲咁抽離現實嘅嘢啦，終於睇翻啲動畫少少啊。但係其實過年都係好唔真，都唔係，但係你唔理㗎嘛。你總之你係以前就係任何動畫嘅嘢或者卡通嘅嘢，你就會覺得我應該要睇，我好係啊係啦，跟住捱過咗啦，嗰一集就嚟個我呢隻捱不大，捱不大。咁唉，過年喺我心目中，即係我諗都有頭3啦，3、4啦。咁你個 list 係咩？我個 list 我睇翻先，但係我排嗱，雖然話就話過年排頭3，但我而家所講入邊嗰啲嘢咧，係冇過年嘅，唔係有過年，但係排名不分先後嘅。咁咪咁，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純粹係本身自己個排名嘅，但係仲有啲飲食類有一個，格鬥類有一個，因為你好難攞日式麵包王嚟同呢個範馬印牙打咁，大佬啊，你好難比噶嘛。但係我覺得如果同柯南同範馬印柯南應該贏。人哋假假地都有廿年工作經驗嘅10歲小朋友都啱。但係如果偵探類我又唔會擺柯南㗎啦。嗰啲嘢再後話。呢個我哋之後會有一集再有一個唔同類型嘅動畫排名再講。咁我講咗我自己嗰個先啦。嗱，不分先後㗎，我諗到就打落去。火影忍者唔係博人傳啊！我知你想問火影忍者你係計唔計疾風傳先？唔計，我漫畫嚟嘅呢啲全部都。唔好意思，我係比較少接觸火影嘅，即係本身漫畫係冇疾風傳呢樣嘢。唔係有疾風傳嘅，係佢疾風傳咪就係即係
助走咗，跟住名門2年後翻村點解之後又係2年後嘅？ 2年定3年唔記得咗，係咁上下啦。 2年唔唔係係海賊喎，我知你想講點啊。跟住男兒當入樽啦，係呢個大家都知㗎啦，識我嗰啲鋼之煉金術師、麻辣教師 GTO、Good Teacher Osaka。咩撚唔係唔係唔嘢？係我sorry，我唔想講錯，但係我呢假啊！唔好意思。GTO 我覺得係好好睇嘅，跟住結界師啦、衝鋒21、頭文字 D、拖到七彩嘅 Hunter，我有手同，同埋百變小櫻。百變小櫻。係佢係動漫嚟嘅，唔係卡通嚟嘅。OK，係因為百變小櫻唔係俾細路仔睇嘅。點解呢？百變小櫻，當你細細個嗰陣時咧，會覺得佢好好睇嘅。但係當你大個再重睇嘅時候咧，佢包含晒好多嘅唔同元素，BL 啊、百合啊、戀物啊、人獸啊。係嘅，因為我細個呢，我係跟我家姐睇嘅，我唔係成日播喺電視睇嘅，我就去睇我就冇嘢做咪睇下咯。咁但係大個呢，工作關係先有再接觸過百變小櫻呢個 IP 嘅。你嗰個應該係之後嗰個嚟㗎咯。唔係小狼翻咗香港 Clear Card 啊嘛，係啊，我 Clear Card 嗰陣，我由嗰樣接觸嘅，咁但係你有得 Clear Card 就已經會翻上去 Magic Card 噶嘛。係啊。咁你再睇翻我有之後我係得到嗰份好詳盡嘅 guideline，係唔可以有啲咩出現嘅。我係比你更清楚，我係官方答案啲嘅。OK。官方答案啲嘅，咁我覺得係其實我諗過呢個係大家嘅過分嘅揣測或幻想定乜嘢啦。咁但係每一樣嘅 instruction 出現，就因為佢有個離譜 instruction，就係因為佢有呢個離譜嘅原因啊嘛。係，所以我大概明你講緊啲乜嘢。你明啊嘛？我明啊。係，因為當你接觸咗多啲呢個世界嘅時候，你再睇翻呢套嘢，你又覺得呢條友呢條係邊條？唔係呢套嘢。哦，呢套嘢。呢套嘢其實真係唔係俾細路仔睇嘅。冇，其實係因為我哋人大咗啫。咁其實逆之奇幻係咪逆之奇幻旅程？係咪同一套嘢嚟？好似係，好似啊，我冇睇。定係外咩傳啊？我哋睇咗咩劇啊？ OK。所以我就擺。其實仲有一套我想擺落去，但係嗰個我決定係擺落去之後嘅，因為嗰套嘢係真係好好睇。之後我會再講。係邊？可唔可以透露下邊個 category 嘅？好似係咪甲谷文人啊？好似係呢個欺詐遊戲個作者白露。唔懂。係 OK。咁我都要分享。你分享下，我呢啲係咪有啲舊？因為我好多時我都淨係睇舊嗰啲。因為我個人咧睇新番多嘅，我冇你，即係我冇話好多好喺我心裏面好舉足輕重啦。即係大家我會覺得好睇，但係你話真係好緊要啊，好排名好高咧，印象好深咧，好少嘅。咁工作關係啦，睇太多啦，係啦。咁咧，你呢啲係個咩職業？即係病，即係疲勞啊。係啊。即係你睇得太多，所以覺得所有都太OK 咯。當你假設排球少年嘅時候，你可能睇1次2次，哇好熱。當你睇300次嘅時候，你就覺得我最熱血嘅係我啊！你明唔明？其實排球即係你突然間講排球少年咧，即係排球少年真係好 hit 嘅。但係咧你話好唔好睇咧？係好睇嘅，真心好睇嘅。但係點解佢唔會擺落去我呢個總排？即係我呢一度個排名都有男兒當入樽同埋有衝鋒21，都係運動嘢啦，你當。因為可能因為我睇咗呢2套，然之後先有排球少年。咁你排球少年其實好入邊好熱血。佢就係成套嘢裏邊全部都係咁加插啲熱血嘢落去咯。即係啦，咁同埋當你譬如咁，我相信某啲番啦，咁自然有 reference 翻前邊嗰啲嘅。係啊，咁你譬如佢最尾都係輸咗全國㗎。男兒當入樽做最後都係打贏咗最強，然之後輸咗全國，呢個仲熱血添啦。係咁，
所以當你有比較有 reference，你睇過之後，你覺得啊，其實佢未到話，即係既然你已經有個喺呢個點嘅時候，佢差唔多位你就唔會覺得佢好。係啊，因為我真係比較少睇新番，而我唔睇新番嘅原因就係因為而家日本漫畫嗰個啲作家咧，全部都係一式一樣嘅。即係其實我有個好，即係我喺講我個 list 之前有個好特別嘅 IP 去講嘅就係《咒術迴戰》，佢 reference 咗幾多套呢？我唔知，總言之就係其實我一開頭睇咧，我睇咗一陣，我已經頂唔順，同鬼滅一樣。你就好啦，可以放棄。我係你可以棄翻我唔得嘅。你仲要逼住你睇啊，大佬！好啦，唔講太多啦。係總之你可以感受下咒術嗰個人物設定系統啦，嗰個佢個戰鬥模式戰鬥模式啦，啊佢個技術啦、技巧啦嗰類嘢咧，你可以喺唔同嘅其他地方度揾翻出嚟嘅，係啦。好，咁我講翻我個 list 先。我 list 咧其實得幾套嘅啫，暫時有都係不分先後啦排名。不過我的英雄學院咧係比較 top 嘅位置嚟嘅。咁呢個我真係由第一集開始睇到最後漫畫結局啦。咁我個人咧係冇話好中意睇舊番嘅。咁我係習慣性睇新番嘅人多嘅。咁因為舊番太長，我追唔到。你話而家叫我追翻海賊王，我追唔到。你叫我追翻，我哋係新番同舊番嘅決鬥嚟㗎。我係年青人啊。係，我係阿伯。海賊王我睇到多弗洛明哥嗰度我就唔係我嗰陣曾經講起海賊王，我嗰陣曾經咧喺中學啊，即係佢做漫畫。冇，我係動畫黨嚟嘅，我一直都係動畫黨嚟嘅。我仲喺淘大嗰間頂層嗰間租漫畫租頭嗰10幾集睇。唔係，我試過租過2-3本火影，我其實火影有租過，但係頭3本我已經捱唔過，我就唔睇啦。啊咁嗰陣我係試過，好似中4升中5啊，嗰陣係啱啱係海賊王2年前到2年後啦，2年後頂上之戰之後，打人魚人到定人魚到啊？都有人遇到啩？係專家冇，專家唔喺度。係總之白星公主嗰條線啦。咁跟住咧，黐線我中4打到中5佢先出到個島喎，睇動畫喎，你明唔明啊？佢一中4即係50幾話咯，大概。我打到幾時啊？佢用咗3集，用咗5-6集啊，先入到去個島入邊。咁嗰度其實已經過幾月噶咯喎。足球小將嗰類啦。咁其實跟住我追下，即係我已經係特登喺應該2年後應該有新嘅開始啦，新世界啊嘛。咁既然但係我都追唔落去啊，太長啦。跟住我就棄咗翻啦呢個。呢個其實係動畫嘅問題嚟。問題。呢個後續先，等我講埋我個 list 先。咁咧其實有幾套再新翻啲嘅，我再講啲舊少少嘅就有套 K-On 啊，你有冇聽過K-On 我知。輕音少女啊？係啊。咁其實咧嗰陣係啱啱學打鼓嘅，啱啱開始夾 band。咁其實嗰套嘢又係中學啦，中學睇啦，有少少入心嘅睇到。其實而家有套，因為你係 band 友。係啦。咁其實有代入感，又係學生啦。咁佢嗰套係女校，我係男校。咁有某程度有少少即係個性別有轉咗，嗰差唔多嘅情況嘅。咁其實而家有套孤獨搖滾啦，其實都係純女 band 嚟嘅。我好似有聽過。孤獨搖滾其實 OK 嘅，係 OK 好睇嘅，啲歌亦都好聽嘅。咁嗰陣去東京咧，都有特登去下北澤去朝下聖嘅。但係我覺得入心嘅程度未到話 K-On 咁重嘅，對我嚟講。K-On 喺我哋嗰個年，我冇睇，但係嗰陣時佢一出爆紅得好勁㗎嘛。但係你嗰陣同人講你有睇咧，你就會俾人定型咗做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純粹音樂嘅角度去睇咧，其實佢唔係話玩得特別好，但係即係應景咯，應我嗰陣個勁咯。咁跟住好，因為我可能同埋我講翻我嘅 list，我睇啲嘢咧係比較跳嘅，係有套嘢咧其實叫做我叫佢咩勇者太謹慎啦。其實佢有個咩這個勇者明明超卻過度謹慎啊！呢套嘢係好新嘅，可能呢幾年嘅啫。咁但係啲名又係求其過。係啦，佢動畫咧其實佢係咪話太好睇咧？有啲人覺得普普通通嘅，我覺得佢
佢成套嘢其實我本身以為好搞笑啦，好點知佢有好似12集，佢頭11集都係亂嚟嘅。咁但係到12集，原來先講翻原來成個 back story。你話吓，原來係即係佢係有少少滲下，我點解即係嗰個勇者點解要咁樣有時保住個女神啊？點樣要咁做啊？唔俾女神咁做，唔俾啲僆咁樣做啊！最後嗰集先講原來可能有少少劇透，原來佢係有個前世今生嘅。嗰個女神本身係負責佢嗰個係咪咧？係負責佢好似係佢前世嘅嗰隊嘅 healer 嚟嘅，但係佢救唔到佢。跟住佢下一世個 healer 變咗做女神，個勇者翻去異世界，翻去現世，翻而家日本啦。咁跟住就俾人再次嗰個緣分啊！咁大家冇咗個記憶㗎嘛，緣分再揀翻佢過去。即係個女神挑選翻，但係個男主係有前世今生嘅記憶嘅，都冇嘅。男主本身上一世點解會累死咗個係某程度去累死咗個 Hila 嘅？點解咧？就因為佢話佢前世就係得㗎啦，總會有辦法嘅。即係Chikawa嘅小白貓啊，總會有辦法嘅。點知就係乜預備都冇就衝死咗啦。跟住到下一世到今世佢個仲勁過吳卓羲啊 OK， 吳卓羲佢都未死，但係佢自己死埋啊嘛。跟住到佢後今世佢有個佢咩靈魂落人嗰類 friend 啦，我唔可以再咁衝，所以佢所有嘢，譬如佢假設佢我飲杯咖啡，佢要自己沖啦，佢嗰粒咖啡豆要點樣得嚟咧？佢又自己種起咯，佢個土地要自己淨化過啊，買過啊，跟住佢先去到所有嘢要自己控制到，然後佢譬如佢 MP 10000嘅 MP 你知咩啦？魔力量啦，佢少咗10嘅，佢要即刻飲大回復藥嘅，係啦，佢點都要回復翻佢滿嘅情況，我先至安全嘅。所以跟住去到最後嗰集，其實跟住嗰個勇者唔知好似就嚟死啊定唔知乜鬼嘢，跟住就個女神先俾個知道所有嘢嘅女神同佢講翻，其實你哋以前係一對嘅乜嘢嘅，你有咗佢 BB 嘅，跟住然後兩個就好恩愛，然後就結局就準備。喺冇任何能力、冇突破超能力、冇任何女神之力去開始一個新嘅冒險咯。佢呢個好似幾好，因為即係你而家異世界當道，你會有翻本身嘅記憶噶嘛。但係我聽你咁樣講啦，你而家呢個係冇以前嘅記憶嘅情況底下，你要喺今世度去補救翻你上一世嘅嘢。其實我覺得係有我以為頭幾集係好 funny 啦，最後原來個反轉係可以咁，嗰下係好虐心，我係喺度嚇點解咁樣啊？點會咁樣啊？跟住佢又講翻之前推翻前嗰啲劇情啊、枝節啊，原來係真係有透露過，但係你唔知點解。因為你唔會特登走去留意，可能佢特登唔會留意嗰啲位。即就算係佢可能係佢一個好 funny 嘅狀態去講嗰件事，你會覺得啊，即係亂嚟啦，咁亂嚟，但係原來亂嚟嘅情況下係有個咁嘅原因嘅時候，你就覺得啊，係好型啊！原來係咁樣樣嘅。係啊，好重嘅其實。去到最尾，原來我以前做嗰啲嘢都唔係冇任何原因嘅，原來係一定係所有嘢係事出必有因咁樣嘅。係啊，就大概係咁樣啦。咁我期待佢有機會有下一季。我未睇有冇漫畫，我唔記得咗。咁咧後邊我仲有幾套未講，仲有2套未講。呢2套咧個定位有少少唔同嘅。講套異世界先嘅。異世界係一個好似上2年啊2-3年前啦，擁有超常技能的異世界流浪美食家喺 Netflix 有得睇嘅。咁佢呢套係講網購嘅。我好似有睇過頭1-2集。係啊，佢唔係好王道，佢唔係王道翻嚟嘅，佢係純粹係即係飲食翻嚟。係啦，因為嗰隻咁啱我學煮熟顏啊嘛，跟住我就睇，好似好得意喎，好似好食咁喎，跟住我就係咁睇，跟住佢嗰個故事就係佢自己去咗異世界，原來佢即係你正常異世界勇者係有個技能噶嘛，應該係啩。跟住佢就即係有個天賦技能啦，佢天賦技能就係佢可以有個online shop 咁樣，即係或者eBay 你可能去 eBay 或者去亞馬遜買嘢，喺異世界買嘢，跟住佢直接有個異空間咁傳送佢啲要嘅嘢過嚟。咁你一個咩人
嗰啲你去到一個異鄉，你乜都冇，你可以買哇！我想買個有 HKTV Mall 係啦，有個 HKTV Mall，你買啊嘛京東啊，啊，唔好意思，京東你買個買錯嘢添。係啦，你買個炸豬排，可以有肉熟食嗰啲喎，跟住佢買咗啲啊。但係好似佢唔會買熟食噶嘛，永遠都係買生咗自己嗰個主角因為有煮㗎嘛原因嘅，係有原因就係因為佢係如果俾異世界啲人食咗咧，會有加 buff 嘅。如果哦，係視乎嗰件材料係幾好啦，譬如佢買 A5 和牛嘅，然後佢俾咗佢嗰隻屎魔嗰隻狼食嘅，佢會加咗1倍 buff 咯，你嘅數值會翻咗1倍。咁然後佢就周圍殺嘢，然後咧嗰隻狼咧又係嗰啲咩神獸啊分離異嚟嘅，然後就又不斷係咁加 buff，係啦，跟住然後佢又係咁狩獵笛嚟係啊，然後㗎喎。打啲好勁嘅嘢，然後嗰啲嘢咧係咩？有隻秘銀蜥蜴啊，好似係唔知傾，即係你係一條嗰啲蜥蜴咧，可以等於成個國家嘅金錢嘅。然後佢就袋住啲錢入咗世界首富，然後就一個好比較悠閒嘅異世界冒險。其實佢唔使自己做嘢，佢啲視魔好勁㗎。因為我有睇過頭1、2集嘅，我記得。哦我冇睇嘅原因係因為我嗰陣時突然間想睇第二套，哦所以我就冇睇啫。我覺得呢套你輕鬆，你食飯你可能好大好唔好悶啊，好攰啊，翻工好大壓力啊，咁跟住你就食飯嘅時候冇嘢睇，播咯，你播呢套啊，係輕鬆嘅自然。係啊，因為因為我就係俾佢嗰個 intro 吸引住。係啊，佢話咩？去到異世界，然之後可以網購網購，跟住我先撳耐睇，因為我就係想睇下佢網購係啲乜。跟住我又見佢話咩美食街，即係煮嘢食啦，會係啊我又諗係孤獨住睇係孤獨的下美五郎嚟，孤獨的美食家嚟。開電影包未睇係啊，我想睇。其實網購咧其實有另一套嘅，嗰套真係純粹係類似你話開，佢變咗銀魂咁，唔係銀魂，係變咗萬事屋咁樣啊。佢純粹開話我要落去下水道清老鼠啊咁，我覺得無謂啦。咁我梗係睇美食㗎啦，係咪先？睇美食啊，哇好輕鬆好自然，我唔使睇佢打老鼠啊乜乜乜。嗰套嘢好似係準備有動畫未有漫畫有，但係準備有動畫嘅。都係等佢出動。係啦，但係我覺得美食街呢度好睇啲嘅。咁其實我睇啲嘢比較治愈少少，其實好咁，所以我覺得要講埋最後一套。你等陣先啊！你係治愈，其實我係熱血多咯，反而係我係專睇我個人係要靠熱血我唔係我要睇啲治愈少少嘅嘢。我睇下呢套嘢全名係叫咩先？你個去維持我嘅個人，即係你譬如好似我睇下先，譬如其實《衝鋒21》係一套有啲現實與超能力中間夾住嘅，佢其實所有嘢都好似好現實咁嘅。但其實好抽離嘅，係啦，即係我無啦啦我變咗殘影啊嘛。係啦，惡魔蝙蝠騰衝擊，其實佢只係跳起係啦，衝去。即係其實嗱，你講翻佢其實佢都好多位都會加翻啲熱血位落去嘅，但係佢嘅熱血位我自己相對覺得佢冇好似排球少年下下都一定要硬 ban 你，即係佢譬如好似雷門太郎，佢開頭打皇城騎士，啱啱好似第一場，跟住然之後，疾魔同佢講咗一句：廣大嘅庭園唔係你嘅後院咩？其實嗰個位，我每次睇呢嗰個位呢，我都係個人會睇到震晒嗰只嘅，因為佢就係講中咗你本身其呢個實位置，係啦，呢個人應該點？因為其實嗱，雷門太郎本身係中意打棒球啊嘛。但係佢係因為賴那先去咗打美式足球啊嘛，跟住做接球員咯。係啦，咁佢喺美式足球上其實佢唔係一個好勁嘅人，佢純粹係因為接球嗰方面好勁啦。係。咁其實佢就即係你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強項，亦都要佢係由頭到尾都係相信自己能力嗰一個嚟。其實基本上成隊。好似有試過迷惘過。佢嘅迷惘係就係咪就係打翼咯？翼定係咩啊？邊隊嘅？暗黑啊，暗黑隊員個接球員啊突然間唔記得咗添，即係鐵馬唔係唔係鐵馬復活係蜘蛛，唔係復活蜘蛛，唔係海神
佢其實由頭到尾都冇迷茫過嘅，佢係去到打暗黑帝王，佢最中意個棒球員咧個仔打暗黑聖誕本嗰度嚟嘅，哦，係咪得金剛阿含嗰度啊？唔係金剛阿含係佛神龍子嚟㗎。啊，所以我唔記得咗啦。跟住佢因為佢以為佢最中意嗰個個棒球員係嚟睇佢，但其實佢實際係幫佢個仔去揾佢嘅對手，跟住佢就由嗰一刻開始迷茫，但係到最後其實賴拿都係用翻佢曾經打贏過嘅接球員嘅手套揾晒俾佢嚟代替本身本莊先生係本莊。睇嚟你衝鋒廿一唔係睇好因為我睇衝鋒廿一咧，其實我係動畫。動畫，同埋咧有時我最印象深刻只係佢打盤湖蜘蛛嗰隊啊。其實最印象深刻係因為佢賴拿本身其實佢唔覺得自己衝鋒廿一嚟噶嘛，即係係啊，跟住佢係俾人俾疾魔啊，俾世界呃咗個名俾佢，然後真係打真衝鋒廿一嘅時候，唔係真衝鋒廿一唔係即係咁講啊，佢嗰陣去自認啫嘛。自認，但係實質佢個無論體格啊，任何嘢技巧上都係勝過賴拿噶嘛。係啊，咁嗰下，然後佢真係面對一個俾比佢高端嘅所謂衝鋒廿一啦。係啊，咁然後佢佢只係將自己嘅技能點到最高一樣嚟戰勝比自己綜合能力強強嘅人咯。係啦，咁所以我同埋我中意佢係放低佢個眼鏡，佢個罩哦眼罩係啊嗰係，然後佢最後打完之後，佢係係暈，即係佢係攰到暈咗係因為喺係真手姐姐個係啊，個懷抱度噶嘛。嗰下係成場，我覺得係好對我嚟講好熱血嘅。你話同咩打巨心海神啊，打黑軍咪黑豹啊？黑豹係啊係啊，佢打呢啲其實都勁嘅。你打進清十郎，其實我覺得係都勁嘅。但係你話真係面對身份認同啊，你用身份認同嗰個係啊，角度嚟睇，所以呢一場係好好。盤湖蜘蛛所以咪盤湖蜘蛛同埋打暗黑藝員咯，暗黑學員咯。即係真正嘅衝鋒廿一係過咗暗黑唔係動畫係咪冇出啦？應該冇係啊，啩？冇印象呢個啦。佢喺聖誕碗打噶嘛？我唔記得啦呢個。因為你嗰個佢都係只不過係有喺外國讀過嘅，但係真正就係喺暗黑學院。我翻去煲下先，翻去煲翻先。咁唔係，所以點解我會覺得衝鋒廿一特別好睇嘅原因係在於佢唔單止係挑戰人哋咯，仲有挑戰自己咯。其實佢最緊要係主要係挑戰自己咯。我覺得係挑戰自己緊。係因為其實疾魔其實講咗好耐，由一開頭創會到去到最後，佢都不停咁樣去同佢嘅隊員講：我相信你要相信自己。要相信自己。我相信你嘅能力就係呢一樣嘢，所以請你相信，你都要相信你自己嘅能力。佢去到最尾打暗黑學員60碼手槍呢，即係武藏係啊，佢最後係踢入咗噶嘛。佢最後係同佢講咗一句：我淨係相信你踢球嘅能力。所以我覺得疾波係一個好好嘅心靈導師，除咗係同埋佢係一個好好嘅領導或者隊長咯。你睇翻死亡行軍啊，其實係啊嗰陣係唔知邊個講話啊，好似阿真手定邊個講話，其實你睇阿疾魔，你覺得佢唔辛苦咩？佢成個袋全部都係重嘢，又着皮鞋同你跑喎。係啊，佢冇停過嘅喎。你哋跑嘅時候佢都跑緊，佢孭住比你然後更多嘢。休息嘅時候佢自己匿埋咗咯。係啊，做研究啊嘛，做資料搜集嗰啲。係啊，咁你嗰個另外嗰隊開頭咧隻手好長，我突然唔記得叫乜名添。乜乜蜥蜴啊定乜鬼嘢咧？拆學啊！唉，拆學個隊長其實個領導方式都係想學疾魔，但係佢冇咗疾魔嗰種魄力啦、毅力啦，同埋相信人哋嘅能力呢一樣嘢咯。即係其實佢由頭到尾都係相信住自己隊員每一個人嘅
獨有嘅能力，係啊，亦都佢其實好多時佢都有講過㗎。佢就算打暗黑唔係打暗黑學園啊，或者打世界盃，佢都有同個賴娜講。佢問佢：你係咪真係想入世界打 NFL？佢一直都係咁樣問佢，然之後賴娜話想打，跟住佢澤摩係講咗一句：咁我就會用你圍繞住你嘅策略去諗個策略去打人哋咯。所以我覺得佢呢個疾魔呢個人係，我覺得係成比較，我覺得佢個魅力係甚至高過衝鋒梗係高過啦，好強，佢係全套嘢最有同埋魅力嗰個人嚟。係啊，同埋佢知道自己嘅能力不足嘅情況底下，佢要諗埋，喂，我輸緊你呢一樣嘢，但我用啲乜嘢嘢去贏人咧？我諗佢有一 part 係計中計啊嘛。哦，打佢就皇城啊嘛，打王石話：你覺得我咁樣諗咩？其實我咁樣諗，因為對面人係啊係你咁樣諗咧嘅，兩邊喺度講。係啊，但係到最後都係疾魔贏啊嘛。係啊，佢好呢下好因為好勁啊！係啊，佢即係佢哋話地下主將係疾魔啊嘛。係啊，係啊，疾魔係一個超脱超凡嘅人嚟嘅，我覺得真係。哦，好啦，咪先，等我講翻。你再講埋我最後嗰套呢套嘢未必好多人睇過，係叫《我與機器子》。呢套嘢係純我有粹聽過個搞笑名咯。佢純惡搞咁滯嘅。佢係一套3分鐘嘅番嚟嘅。 3分鐘翻好正喎。係啊，跟住咧佢係你基本上喺佢入邊咧會睇到當代啊，你係每一集當代佢會有嘅同期嘅動畫，其他動畫佢銀魂佢勁過銀魂啊！佢就算連佢係基本上係佢首先個機器只係用男人配音噶啦，哦跟住咧佢係可以玩到有劇場版好似我唔記得出咗未啦，但係佢有公佈過嗰個 C 即係個配音嗰個嘅 CV 啊，跟住咧就係佢話可以入異世界定唔知入幾個時空啦，其中一個時空咧係入咗個機器子變咗做王道漫畫嘅人嘅型啦，佢真係揾田中真弓去配，佢嗰個畫面咧，佢嗰個狀態係佢變咗，係咪先？呢個係真係我要推介俾大家睇嘅。去揾緊嘅時候，我插一句啦。咪揾到你嘅。哦，佢呢個真係Luffy 配音嘅喎。因為譬如好似銀魂又係好中意加插其他漫畫嗰啲嘅，動畫一定加插得仲勁啦。佢係話咩？每次一出完之後，又要去翻嗰個作家度道歉啊嘛。但係呢套嘢係佢成套嘢基本上係我就係為咗要抄你咯。係 keep 住惡搞，唔係佢甚至惡搞你添。佢有一幕係兩個個主角叫凡人啊，係叫凡人。佢有兩個死黨嘅，佢係一個類似胖虎嘅，即係胖虎同小夫啊，係呢個 setting 都係。個胖虎佢成日以為蝦伯伯咧，佢嗰啲好串嗰啲，你唔係以為咁就得啊？你做 friend 嘅係咁嘅咩？我而家就係我嚟你屋企係搞事嘅咩？跟住佢帶住手信過嚟咯。呢個好有小夫 feel。唔係呢個係胖虎嚟嘅。胖虎唔會攞嘢去人哋屋企啊。做朋友呢啲係咁真係咁交朋友嘅咩？你覺得你咁睇我嘅咩？我嚟屋企啊，我幫你清潔埋都得啊，咁樣跟住係做一啲好奇怪嘅。佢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即係成件事好惡搞嘅。然後佢有一幕就係阿凡人唔記得着褲出街，得條底褲。然後佢兩個小夫同胖虎就喺度幫佢啦。跟住然後兩個就做3分鐘啊，做好多嘢，又幫佢遮，又幫佢飛走啲人啊，擋走啲人啊。然後最後佢將機器子揾到條褲俾佢着翻。由兩個人咧做咗個動作拍手啊，拍手係拍到男兒當入樽咁啊！有一幕咪去到最尾咯。係啊，係呢一下咯，佢就一畫咗呢一幕出嚟咯。然後我同我隔離嗰同事笑到咁樣，即係兩個姐，佢係成套嘢係好惡搞，你放鬆你又可以睇，好似10零20集嘅，好咁唔係好多啫。係你3分鐘其實你2個鐘睇晒，你成套嘢你覺得呢條係咪黐咗線，係咪嗨大咗？就係咁樣嘅。咁可以講翻我最
最入心嗰套啦，其實係我英嘅。其實我英其實本身係灌輸咗少少價值觀俾我嘅，覺得係努力啦，努力係需要嘅。咁至於係我魯米陀講嘅一句説話就係、無論咩時候你都要笑住，逆境越要笑，即係無論係你對住自己定係對住人，總之你要笑住去拆掂件事。其實好難嘅，不過你要去學咯。係啊，要學咯，即係你培養咗嗰個大心臟啊！你突然間咁樣講，我諗翻起衝鋒21，佢曾經有講過，開頭講嘅，佢話唔知咩美國邊一個教練講話，一個一流嘅運動員跌低係會即刻起翻身，一個相對好少少嘅運動員呢，佢就會可能跌一陣，即係一陣先再起翻身。一個九流嘅運動員就一跌就永遠都係跌低唔識起翻身。所以我哋嗱，即係我哋個個都唔係一個一流嘅運動員啦，但係我覺得可以嘗試去做一個好嘅運動員，因為你始終人生入邊，邊有咁多一帆風順啊，花無百日紅。你跌低嘅時候，一剎那嘅光輝唔代表榮幸。OK，可能未必有人知，但係我想講呢個梗好耐啊，係可以繼續。所以我會接落去。即係你要諗下點樣樣，即係其實我哋個個人睇動畫或者睇動漫啦，好唔好？咁你其實每個人都會一定會跌低，即係其實好似男兒當入樽三井壽咁啦。三井壽即係其實我啱啱一開始睇咧，我反而我中意宮城良田，因為我係打我自稱打格位，即係打控衞啦，所以我中意宮城良田啦。但係其實咧。你再睇多一兩次之後，鋼煉火影跟住男兒當入樽頭啲，我睇咗好多次嘅。咁講翻啦，其實三井壽係每一個男人都一定，好似係每個男人嘅寫照咁咯。你每個人都一定會有迷失啊，唔知點啊，但係到最後咧，三井壽佢係。肯德基伯伯安西教授一入門口嗰一刻，佢係即刻諗翻教練，我想打籃球啊！即係佢，然後佢為咗要改變自己，打到最後嗰一刻冇晒力，俾人抬出去嗰一刻，佢先開始後悔以前做過嘅嘢咯。然後之後再打最尾全國。對，又話好熟嘅，係好熟，突然間又話好熟嘅，噏到山王，去到最尾，佢攰到遞唔起手，佢都仲要佢都係講翻，佢都係相信自己3分嘅能力，然後終於做到同大猩猩合作做pick and roll。即係一個檔，然之後另外嗰個位去到3分位就起手射波。佢一直都係相信自己嘅能力。佢由一個曾經誤入歧途做呢一個做飛車界嘅鐘離毅。咩嗰陣時嗰張圖係佢唔打籃球嗰幾年去咗。我知。係啊，去咗投啲揸 R32打妙二啊嘛。跟住之後再。放棄咗 R32又變翻打籃球嘛？迷失過嘅都迷失過嘅，佢喺籃球道路上面迷失咗嘅。喺人生嘅路上冇迷失。係啊，喺屯門蕩失咗路唔緊要嘅，喺人生道路唔好迷失就得啦。即係佢就係正正係嗰種，佢就係正正係嗰種每個人你迷失完唔知去咗邊。放棄咗以前中意嘅嘢，但係突然間有一日有人伸出援手，拉翻你入嚟，然後你要改變翻過去，然之後佢要做翻好自己，係一件好難嘅事。所以點解三井壽呢個角色好迷人？其實嗰陣時啱啱出呢，佢變咗話想入去籃球隊嘅時候呢，好似聽聞係話好多人都鬧井上做乜嘢嘅，但係當佢做晒成套嘢之後呢，冇人再鬧過，全部都其實變晒三井壽嘅 fans，因為真係佢嘅角色太佢自己有，佢嗰成長曲線係
哇咁樣，因為佢本身咁樣先啱，唔好意思。係佢唔係其實佢係上面先嘅，因為佢喺初中嗰陣時係 MVP 嚟㗎嘛。哦，跟住然之後入咗去隻菠蘿蓋，唔知爆咗啲乜鬼嘢，跟住然之後就冇再就去咗跑沙，個飛車係啦，飛完車之後就上翻嚟，咁咪真係可能係好多人嘅寫照咯。又或者佢可以做到我哋而家好多人都未必做到嘅嘢，就係要捨棄咗過去錯嘅嘢，然之後再做翻好自己想要嘅嘢。呢一樣嘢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嘅咯？所以點解男兒當入樽喺好多人嘅心目中可以咁高地位，就係除咗有三井壽呢個咁迷人嘅角色之外，就係佢去到最尾打三皇工業嘅時候，其實佢贏咗最強嗰一隊，但係最後輸咗全國噶嘛。係係因為櫻木傷咗，跟住三井壽就打到冇晒氣，跟住噼里呱啦咁咪一夜就輸咗俾愛知縣啊嘛。但係其實呢樣嘢就係人生咯，現實咯，現實咯，即係你其實某程度上你努力做嗰樣嘢咯，係啊你做成敗冇乜所謂啊，你你盡咗個係啊，效你有盡力去過嗰下咯，因為唉有好多人一跌就沉淪，唔會再起翻身噶嘛，咁咪係咁噶啦人生。鋼鍊啦，我哋講翻，我突然間見翻嗰啲，我想講翻鋼鍊先哦可以可以可以，因為我呢陣呢一樣嘢真係簡直係童年回憶得太勁。我而家每次睇漫畫咧，去到嗰度咧，臨差唔多去到嗰度咧，我就直接一夜就飛咗去噶啦。因為漫畫咧，佢呢一幕咧，佢係淨係得嗰個位嘅啫，冇其他噶啦，即係淨係得隻狗狗擺咗喺度，跟住之後就冇。所以我一去到嗰個位咧，我就一定會飛咗去。你你係睇漫畫定動畫？睇動畫嘅即係你係睇 FA 定係03 both 都有睇。 ？OK，咁我同你講 FA 啦，因為 FA 今晚哇，下次但係整體嗰個震撼感係冇變嘅，好似係，好似都係嗰幕都係差唔多。冇啊，其實我睇真人版嘅，我睇哇嗰套真人版我簡直好似個半定2個鐘啊！之前 Netflix 有啊嘛，兩個鐘啊，我睇咗4個鐘頭，睇2次定點啊？唔係啊，停咗好耐我先睇得晒嗰套嘢。但係佢好似忠實還原個身高噶嘛，就係有啊，唯一一個係啊，然後其他就冇啦。我自己覺得點解我想特別講鋼鍊呢？就係因為鋼鍊個世界觀啊，所有嘢嘅 setting 啊，所有嘢呢都好完整。因為佢比起其他，佢一開波就已經係講咗佢個世界中心係點樣樣先，然後再開始滲透翻關於嗰個世界觀嘅嘢。其實成套入邊都幾哲學下嘅。好似係好多人都我唔記得，因為我合成獸好耐日冇再睇過啦，所以但係之前即係細個比較細個睇，我冇咁深入去了解。但係啲人嗰陣已經好多人講話啊，你要學到好多嘢啊，或者係有係啊，反或者思啊係啊，因為其實你呢套嘢你細細個覺得啊好型啊，拍手佢撲落去嗰下，跟住但係你又係大個咗睇之後咧，你個味道又唔，因為最主要就係佢細佬艾爾咧，佢係得個盔甲，然之後佢阿哥即係愛德華將嗰個咒印擺咗落去，將佢靈魂固定咗，啊，咁佢先成為所謂一個人。咁佢最特別之處就係你點樣去定義為之一個人？我哋而家正常人嘅理解，人係肉體加靈魂啊嘛。咁當佢嘅肉體變咗一個盔甲，靈魂變咗一個咒印血咁樣樣啦，咁佢仲屬唔屬於一個人？簡單嚟講，佢係冇肉體咯，冇肉體，但係你問佢又話有冇靈魂啊？佢有咯。佢個靈魂佢唔係喺個盔甲入邊嘅喎，佢有個印嘅，佢淨係係啊個印定係個咪就係盔甲已經包埋定係？佢個印咪就喺個盔甲後邊。我記得有一集係佢會唔知甩咗個印噶嘛，有次好似係去到最尾㗎啦，總之係唔知搞笑，好似話浸水會冇咗個血噶嘛。唔會嗰個，唔係動畫入邊㗎。係啊，動畫唔知少少 get 位咯，好緊要冇咗個血印啊，會冇啦咁樣。但係呢套真係個個一
睇完都覺得佢好多嘢諗咯，可以。譬如七原罪入邊個嘅死法，同佢個名都係一樣，暴食最後俾人食啦。我呢個我唔係呢 part 唔係好記得咗。俾暴食係邊個？安比啊係嘛？邊個啊？暴食好似唔係安比，都唔記得咗啦。暴食係好嗰個我肥佬係啊，跟住最後係俾大統中嗰個仔咧，個仔係初代人造人嚟噶嘛，啊，跟住之後就食咗佢，跟住息肉就係點樣死咧？息肉係係咪女人啊嘛？女人，俾好似俾人燒死喎，咪俾阿燒死好似係馬斯丹古啊，唔係嗰個係摘晒頭，跟住然之後好安比 MK 咯，嗰個安比咯嗰個係啊，但係嗰個唔係息肉，息肉係鄭瑞文啊，係啊，因為唉都係嗰句啦，呢套嘢反思嘅啊，仲有你去到最尾入到去見真理之門咧，到最後做最後嘅煉成陣咧，其實你咪話入去要俾過路費噶嘛，啊馬斯丹上界冇咗對眼噶嘛，啊，跟住全師傅係冇晒啲內臟噶嘛，全師即係佢愛德華個師傅哦，係啊，咁其實佢又係有相應嘅喎。馬斯丹上教佢係為咗佢本身一直都係想改變呢個國家嘅未來噶嘛，睇唔到咪，所以咪冇咗對眼，你睇唔到呢個世界呢用心個國家嘅係你嘅世界嘅呢個國家嘅未來。全師傅上山仔，佢就係要連你入邊所有內臟好似山仔嘅嘢都冇晒。愛德華點解會冇手同腳？因為兄弟如手足。咁樣解嘅原來。之前啲人係咁樣解。咁咁其實你咁樣諗翻係，咁艾爾咧，佢想得到屋企人嘅温暖啊嘛，所以咪冇咗肉體咯。佢想有阿哥，係啊。你突然間咁樣諗，佢好 make sense 啊！所有嘢我冇諗過呢樣嘢。係啊，我嗰陣時都冇等嗰之前上網睇，跟住之後再諗一諗，係喎。佢所有犧牲嘅嘢，想擁有嘅嘢，真理之門就會將你想要嘅嘢全部剝奪晒，到最後一點都冇。咁最後愛德華冇咗佢煉金術嘅能力噶嘛？係，佢係放棄晒成個煉金術真理之門，然之後換翻細佬翻嚟嘅。就換翻啲手腳法，所以就換翻手腳同埋剩翻好似剩翻隻腳啊嘛，隻手係打最後大佬。唔知有係咪我唔記得咗瓶中小人總之有個煉成陣有個虎毛喺度插住，跟住煉係啊翻出嚟噶嘛。係啊，就係艾爾用佢自換己翻隻手俾佢個靈魂換翻隻手俾佢。咁點解愛德華有講過點解佢唔換埋隻腳嘅嗰陣時入去？因為佢話嗰個係咩嚟啊？係個機械師，突然間唔記得咗添。安妮啊，係啊，安妮雲尼，雲尼可以幫佢整翻隻腳啊嘛！如果唔係話佢會嬲啊嘛。哦，即係所以就又溝到女咯。係啦，然後去到最後佢係反駁翻成個煉金術㗎。本身煉金術嘅定義係一是全，全是一啊嘛。啊，即係一定係要一換一啊嘛，然後最後雲尼係講咗一句：我用我嘅下半身換晒我哋全部啊嘛，定係乜？唔好話我下半身，我下半身，唔係呢個下半身啊，即係你係一即是零，零即零是一。零係啦。 OK，sorry，我冇 no offence，no offence。 OK，即係過年其實好多嘢入邊，即係你平時你嗰啲所謂格鬥漫，你打贏就打贏，打輸就打輸，但係反而就冇乜呢啲咁 critical 嘅嘢。係咯，咁深入，即係你我頭先講完，艾爾點解會冇咗肉身？愛德華點解會冇手同腳？就係咁解咯。哇！真係第一次聽喎呢樣嘢。係啊，我要再睇翻啦，下次我可以講翻嗰陣時啲人話七原罪，佢每個角色死其實都係對應翻佢自己本身個名嘅，只不過有啲耐冇睇過，突然間唔記得晒佢啲名啦。好
又話好傻。我好熟，但係我唔記得咯唔記。得咗啫嘛，冇問題喎呢啲嘢。 OK。其實咧喺我哋呢個所謂呢個 list 入邊咧，我哋可能仲會再講多集。其實唔夠嘅，我唔覺得夠啊！即係可能我哋講完，再講翻我哋個 list 入邊嗰啲啲嘢，又乜嘢都講下啦，對比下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嚟一個唔同類同界嘅別嘅啦，係咯，飲食番咯，偵探番咯，即係飲食番、恐怖番唔使預我唔會睇嘅。恐怖番有啲咩？伊藤潤二咯，同埋仲有地獄少女嗰啲咯，我知但係我唔會睇。地獄老師好睇嘅，老師嗰隻鬼殺鬼殺，跟住然之後咪彼岸島咯，彼岸島簡直係冇睇你會想殺人。來自深淵咯，唉仲有皇冠咯，魔法戰爭咯，呢啲你應該唔知嘅，但係呢啲係世界係少少奇葩嘅嘢啦。日式麵包王都好奇葩，我哋到最尾。啲麵包王，我覺得係好睇嘅。日式麵包王係呢個反應界嘅始祖嚟啊嘛。係啊，食擊之靈係再俾佢誇張啲，但係都係係啊，但係因為有咗日式麵包王，你就會覺得佢嘅反應，即係食完嘢會有反應呢一樣嘢就擺咗喺後邊咯。咁我哋今集就完啦，我哋下集再，我哋下集講咗我哋個 list 入邊啲嘢先啦，再咁係動畫或者呢一啲動畫世界啦，太多嘢啦，太多嘢啊，同埋都係陪伴我哋成長，係啊尤其是我哋嗰個年紀就係睇日本漫畫，基本上個個都一定學翻啲老母老豆嘅，你冇得睇卡通啦。卡通同動漫係唔同嘅。好，今日就完啦，好完，拜。拜拜。